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繼續講新一集嘅大陸人入門教學。今日我哋要講嘅就係四課。好，咁再提多次啦。我哋大陸人課式係分三大部分，分別係天地盤、四課同埋三元。咁天地盤咧，我哋上一集講咗噶啦。我哋今集要講嘅就係四課。咁對於四課咧，大家有兩個核心係需要記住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占卜當日嘅干支。咁我哋大陸人咧係占卜術啦，同一啲所謂嘅命理學，即係算命，譬如話八字啊、紫微斗數會唔同嘅。我哋占卜術咧注重係當下嘅機啦，所以咧我哋天地盤就用月將加時辰嚟到起啦。咁我哋四課咧重點就係占卜嗰一日嘅干支。咁另外咧第二個 concept 咧就係上辰啦。咁我上一集又係講咗天地盤佢係有層次之分嘅。咁我哋由地盤向上睇天盤咧，嗰個就叫上辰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翻呢個課式啦。咁其實我哋四課咧係有順序嘅。呢一個叫做第一課，呢一個叫做第二課，呢一個叫做第三課啦。然後呢一個叫做第四課。咁上邊嗰一層咧，我哋先唔好理佢，大家未學嘅係啦。所以呢個就係四課嘅順序啦。咁我哋四課嗰一日嘅干支咧，我哋嘅干就喺呢度嘅，支就喺呢度嘅，係啦。所以當日嘅干支咧，干就會喺第一課嘅下面嗰個位置，支咧就會喺第三課嘅下面嗰個位置。咁就以圖上呢一個四課做例子啦。咁我哋會知道排出呢一課嘅當一日咧係甲申日嚟嘅，甲申日。OK，咁呢個上辰咧，我又舉個例子啦。我哋以呢個申做例子啦。咁申上面擺個亥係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哋見到呢個申，我哋要揾申嘅地盤位置。申嘅地盤位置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係喺呢度嘅。申嘅地盤位置喺呢度嘅。咁我哋天地盤，我哋淨係會寫個天盤出嚟啊嘛。咁申嘅天盤位置就係亥霸咗佢個位，所以申嘅上辰就係亥啦，所以亥就寫喺度。咁我哋再睇第四課，亥嘅地盤喺邊度啊？亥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人，所以亥我哋寫個人喺上面。呢個就係上辰嘅 concept 啦。咁但係呢個時候又會有個問題出現啦。我哋第一課呢個位置係甲喎，咁甲佢唔係12地支，佢就唔會喺我哋天地盤入邊啦，係咪？咁佢個上辰係點樣寫出嚟嘅咧？咁對於呢點咧，就要知道我哋嘅天干記宮啦。咁記宮咧，佢嘅意思就係每個天干咧，佢會寄居喺某一個地支入面嘅。咁古人又作咗個歌訣俾佢啦，就係甲課寅喺月課失，丙戊課巳不須論，丁己課未更新上，申戌壬亥是其真，癸課元來丑宮坐，分明不用四正辰。OK，咁佢個意思咧，其實係甲咧，佢係記喺人宮嘅，即係甲佢係寄居喺人入邊。所以我哋睇翻頭先個例子，甲你其實可以將佢睇做人就都 OK 噶啦。基本上可以將佢睇做人。咁我哋而家揾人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巳，所以甲上面就寫咗個巳喺度啦。呢個就係天干記宮嘅原理。咁另外咧，月咧記神宮，丙戊兩個同時記子宮，丁己兩個同時記未宮，庚記申宮，辛記戌宮，壬記亥宮，癸記丑宮。呢個就係天干嘅記宮啦。咁最尾一句咧，分明不用四正辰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四正辰啦。咁其實另一個名係更加常用嘅，叫四眾神。子午卯酉四個地支咧係冇天干記居喺入面嘅。咁呢個就係十天干記宮嘅原理啦。咁最好係背咗呢個歌訣佢就會好易記啦。好啦，咁大家要知道嘅嘢就係咁多。咁我哋又係嚟做啲練習啦。咁假設而家係己丑日，我哋要占卜啦。咁我哋已經透過月將加時起咗個天地盤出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要起四課。咁四課我哋第一步咧就係寫低當日嘅天干同地支啦。咁我講過天干係寫喺呢度，地支係寫喺呢度，分別係第一課同第三課啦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應該係寫咗咁樣先嘅。好啦，第一步寫完之後咧，我哋開始揾上辰。我哋睇己先啦。咁己咧，佢係記喺未宮嘅。
係啦，咁即係咧，我哋要揾未嘅上神，要揾未嘅上神咧，就要知道未佢嘅地盤喺邊度。未嘅地盤咧係喺呢度，咁佢嘅上神咧就係戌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我哋就要寫戌。然後咧，我哋跟住呢一步好關鍵啦，我哋將戌咧直接移過嚟呢度，將上神直接移過去下一課嘅下面嗰個位置，就係咁樣。然後我哋繼續揾戌嘅上神，戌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丑，所以戌上面就寫丑。跟住下一步咧，其實我哋呢度咧係冇咗一個將呢個移落去嘅步驟嘅，只不過呢個位置咁啱又係丑啦。咁我哋繼續揾丑啦，丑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辰，所以呢個位置我哋就寫辰。然後下一步我哋要將辰移落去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咧，辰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未，所以未就係寫呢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呢一課嘅4課就起完啦。好，再嚟多個例子。我哋今日係甲戌日，我哋要占卜，呢個就係天地盤。咁我哋第一步咧，當日嘅天干寫呢度，當日嘅地支寫呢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甲咧，佢係記喺人宮嘅，係啦，甲記人宮啦。咁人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丑，所以甲上面我哋寫丑。下一步我哋將丑移過嚟呢度，然後揾丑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子，所以呢度寫子。然後呢個位置我哋係唔需要將紙掉落嚟呢度噶，因為呢個位置嘅戌咧，你理應係一開始第一步就寫咗嘅，所以就唔需要將佢掉落嚟啦。然後呢個位置戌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酉，所以戌上面寫酉啦。然後將酉掉過嚟呢度，跟住揾酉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申，所以酉上面寫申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呢個4課我哋就起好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今堂嘅所有內容啦。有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或者係 IG 度問我。多謝大家。